去到晚上嘅7:08開始咧，就係養和抗病兵工廠啦。咁其實每一次咧講唔同嘅健康話題咧，咁當然我哋好希望咧，我哋自己關顧身體啦。咁但係另一方面，今日講呢個話題咧，唔係單止咧就係關顧自己嘅身體咁簡單啦。有陣時我哋面對住屋企人有一啲嘅狀況，係更加唔知點算點做咧咁。所以咧就請教呢一位嘅醫生啦。因為我哋今日講到咧就係搶救腦中風黃金8小時，究竟係咪8小時咧？就問下佢噶啦。呢位咧就係嚟自養和腦神經外科中心主任，就係梁家銘醫生。梁醫生你好啊。係，你好，麗麗你好。因為咧，我記得未開麥之前咧，梁醫生話，其實咧腦中風成日都講噶啦，係咪都真係成日都好多人都一路關注腦中風嘅問題？係，因為其實個中風對於我哋無論病者好啦、家庭好啦，以至整個社會好咧，嗰個影響都真係幾大嘅。所以咁大家其實都喺度聽話，中風咁我哋要預防中風啊，或者點樣認知中風啊咁。但係咧，其實咧好遺憾地咧，雖然我哋不停咁講，但係咧亦都身邊嘅人咧亦都不停咁樣會即係中咗，然之後咧就過咗嗰個最黃金嘅時段咧，咁唔好意思啦，即係已經過晒時間，咁就唯有做啲復康啦咁樣。係咁，當然啦，我哋啱啱一路開頭就係講黃金8小時啊嘛，咁亦都係大家成日都聽到，喂就係腦中風喎咁。好啦，聽得多啦，可唔可以簡單嚟講下，其實乜嘢係腦中風？尤其是我哋今日講到呢個腦中風，因為我哋有聽喂原來有唔同種類嘅喎，缺血性啊咁。咁我哋今日係特別去講邊一方面呢？嗱，如果我哋講中風咧，基本上可以分開出血性中風同埋缺血性中風。喺統計上講咧，大約20%，即係2成嘅病者咧，就係屬於出血性嘅中風，即係我哋講嘅爆血管啦。咁另外80%，即係8成嘅病人咧，其實就係屬於個缺血性嘅中風，即係話啲血管塞咗。咁我哋今日咧可以講就係因為嗰個，就係我哋講緊黃金嘅拯救嘅時間啦。咁就主要針對於個缺血性嘅中風，而事實上咧，亦都因為即係比較影響多啲人。係咁。如果我哋講到高危人士，有冇啲朋友仔係屬於高危？同埋咧，其實講到唔同一啲嘅病嘅時候咧，都會出現年輕化嘅感覺啦。咁譬如真係腦中風有冇年輕化嘅趨勢咧？絕對有啊！嗱，你講得好啱啊！嗱，你話有啲咩高危人士咧？咁其實都係老生常談啦。我哋成日講嘅3高，即係譬如血壓高啊、血脂高啊、血糖高啊，呢啲咧一定係咧就係即係個令到你容易機會出現中風嘅。咁另外有啲譬如吸煙嘅人士咧，事實上亦都會令到啲血管咧係容易啲，譬如快啲老化。咁呢啲都會係一個高危。另外有啲譬如話年青化咧，當然我哋話譬如嗰啲粥樣硬化、血脂高嘅情況，我哋都見到越嚟越影響嗰個年紀咧係越嚟越細啦。另外一樣嘢亦值得一提嘅咧，就係我哋講緊嗰啲非典型中風啦，即係話即使你冇3高咧，其實都有啲人咧係會容易中風嘅，因為其實我哋講緊咧就係啲血管撕裂嘅情況。血管撕裂，我哋其實咧差唔多每一年咧都一定有一啲咁嘅個案嘅，即係話嗰啲血如果有時咧我哋譬如嗰啲頸，如果頸受到突如其來嘅扭曲啊，或者即係我哋叫 bend 即係彎嘅時間咧，咁就會令到個頸裏邊嗰個血管咧係會造成一個創傷，造成撕裂嘅。譬如話有陣時嗰啲唔恰當嘅按摩頸部啊，或者甚至乎我哋講緊嗰啲即係 lock 頸啊、啪 click plak 嗰啲咧，咁咧你都想象到啦。咁啊 click plak 咧，咁裏邊嗰條血管咧亦都跟住 click plak。咁你創傷咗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個血管壁咧嗰個內壁咧會有剝落啊，甚至乎撕裂嘅情況。咁咧都會影響到嗰個腦裏邊嗰個血液供應咧係差咗，或者甚至乎咧係停咗。咁所以咧就會造成一個缺血性嘅中風。係，但係咧可能我以下呢個問題咧，我唔知關唔關事，問咗先啊。因為我哋唔知道我血管健唔健康噶喎，醫生。其實我哋好難知，譬如你啱啱想講會唔會歪啊，會唔會撕裂啊咁樣，但係我哋好難去知道，或者點樣確保嗰個叫做血管嘅健康呢？嗱，我諗都係從一個基本做起啦。咁你譬如從飲食，我哋叫即係健康嘅飲食啦，一個恆常嘅運動啦，甚至乎一個即係一個比較恆常啲嘅做一個身體嘅檢查。譬如頭先我哋講嗰個3高啊，你注意個血脂啊，又係嗰句啦，10個醫生你同10個醫生講咧，都係叫你唔好食煙啦嚇。咁即係有食煙嘅人士就盡量戒煙啦，或者食少啲啦。咁呢啲都可以係可以喺病人嘅層面咧，或者一般市民嘅層面咧，係可以做到令到確保自己啲血管咧比較健康啲嘅。係早幾日咧，我牙痛啊，去檢查我嘅牙齒啦，咁跟住咧牙醫問咗我咧，係咁問你幾耐冇body check 咁？我喺嗰度10年咁，你做乜10年都唔係 body check？即係咧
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哋好似冇事冇幹咧，我哋覺得自己身體 OK 啊，咁就唔去 body check。但係有陣時真係 check 咗時候，先知原來睇落係有一啲嘅問題出現嘅喎。冇錯啊，因為咧其實中風得人驚之處咧，就係佢未曾發生之前咧，你可以係完全冇徵兆嘅。但係當你一發現嘅時間咧，咁你就可能我哋講緊即係譬如用翻談笑用兵嘅口訣啦，就係話你講嘢突然間可能講下會掠你啦，會講唔口齒不清啦，或者個面咧就係會係造成一個即係佢由面歪啊，或者個嘴角歪啊，有啲人話食嘢即係突然間流口水啊，一邊嘅手腳喐動唔好，就揸下個杯都突然間跌咗落嚟啊，亦都有啲情況咧就係有啲人隻眼咧一邊睇嘢，隻眼突然間暗咗蒙咗，咁樣會都係因為咧個腦裏邊個血管咧係嗰個供應咧係影響咗。嗱咁當然啦，呢啲如果所謂確立性嘅中風咧，就即係呢個症狀咧就係一路如果發生咗就翻唔到轉頭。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咧係會叫做你話好彩就得，唔好彩就得咧，有呢啲咁嘅警號就叫小中風啦。即係頭先以上所講嘅症狀，佢雖然出現咗，但係佢喺幾分鐘或者甚至乎係幾個字之後咧，佢係完全冇嘢可以改變翻嘅。嗱咁如果出現呢啲咁嘅情況咧，你就更加要小心啦。即係話其實個天咧俾咗個機會你噶啦，即係呢個我哋叫小中風，英文叫 transient ischemic attack。即係雖然即使冇事都好咧，即係話咧個身體咧嗰啲血管也好或者血液裏邊都好咧，都出現咗一啲問題。如果我哋唔去及時處理嘅話，唔去及時解決嘅話咧，你將會喺一個好短嘅時間之內咧出現一個大中風噶啦。係，可唔可以問清楚一下咧？啱啱梁醫生你所講咧，談笑用兵呢個口訣啦，咁啊，佢係會突然之間可能喺一個短嘅時間裏邊出現咗呢一個嘅病症，然後佢會唔會叫做正常翻呢？定係原來係會 keep 住落去，跟住會惡化咁樣噶？嗱，如果佢係一個即係小中風，即係 TIA 咧，咁咧佢病人係可以完全冇事嘅，之後冇事噶啦，係可以完全。佢隻手突然間覺得好似攞唔到嘢，但係揈下佢過咗幾分鐘，好似又冇事。咁呢啲咧就叫做真係好彩嘅一群。即係即使佢有事都好咧，佢因為佢嗰個腦嘅血管嗰個供應咧都仲可以即係叫做即係補償翻，咁所以先至冇事。咁但係如果真係出現一個叫確立性，即係一個大嘅中風咧，咁呢啲咧情況就會持續噶啦。係咁，所以話唔知阿梁醫生啱啱所講，其實係上天俾咗次機會俾你，俾咗提示你。不過你有冇留意到啫？咁但係我哋啱啱提到黃金8小時，我上網有揾過哇，我好 confused 話俾你聽。我寫呢個問題嘅時候，又話有啲黃金3小時，有啲4.5小時，有啲8小時，有啲24小時。咁究竟邊一個幾多小時先叫佢啱數咧？嗱，咁其實咧就要講深入少少啦，因為喺搶救呢啲個缺性中風裏邊咧，我哋基本上而家有2種做法，一種做法咧就係打溶血針，咁第二種做法咧就係一個導管嘅手術咧，就係將啲塞咗嘅血管嘅血塊咧將佢攞出嚟。咁我先講咗打溶血針嗰個做法先啦。咁最初嘅時間咧，因為啲研究講咧3小時咧就係一個黃金嘅時間，即係喺3小時之內你做到咧個效果就好理想。嗱，其實3小時好8小時好，點解咧？其實個原理咧，即係話咧，你喺嗰個某個時間之內，你能夠可以將塞咗嘅血管通翻，咁嗰啲有啲部分嘅腦嘅組織咧，佢係因為缺血啫，而未曾完全壞死嘅，咁嗰啲咧你就可以將佢拯救翻。而另外一個要考慮嘅因素咧，就係因為如果時間越長嘅話咧，嗰個腦嗰個因為缺血而導致壞死嘅組織嘅範圍咧就會多咗。咁即使你將啲血管開翻嘅時候咧，即係話一啲你想象到一啲霉霉爛爛嘅組織，如果你再將一啲血液重新去供應翻，再揾啲血壓去泵一泵佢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個出血性嘅併發症。咁所以就話呢兩個你可以拯救到嗰個腦嘅組織嘅多少，同埋嗰個出血嗰個風險咧，就呢兩樣嘢咧，就會令到我哋需要出現嗰個3小時好、4.5小時好或者8小時好。嗱，最初我哋講緊溶血性嗰個治療咧，最初就係3小時。咁但係整下咧，就會發覺有啲報告話，其實原來4個半鐘頭咧都可以好安全地咧打咗啲溶血針嘅治療嘅。咁而至於你話8小時呢個咧，就係最初咧就係差唔多嘢講緊啱好10年前咧，就係有啲文獻咧講我哋全世界做呢類嘅
治療嘅醫生咧，我哋將佢有佢幾個研究咧出咗嚟，就係話用啲導管式嘅手術，將一啲用啲導管伸咗上去啲塞咗嘅腦血管啊或者頸嘅血管裏邊咧，我哋用一啲方法將一啲塞咗血管嘅血塊將佢攞咗出嚟嘅時候咧，咁咧就可以有效地咧就拯救咗嗰個腦嘅組織，而令到個病人咧就將即使中風都好，即使缺血都好咧，佢嗰個如果嗰個血液供應係恢復得夠快嘅話咧，佢可以100%冇事可以好翻晒嘅。咁跟住咧就發覺咧呢個8個鐘頭就話如果多過8個鐘頭咧，咁我哋發覺咧原來有某啲嘅病人咧嗰個出血性嗰個併發症咧就會高嘅，即係個原理就係因為頭先我哋講，因為嗰個血管已經塞得太耐啦，你再打翻開佢嘅時候咧就會出血啦咁。咁跟住咧就隨住我哋嗰個影像上診斷影像上嗰個進步咧，我哋講緊係電腦掃描啊或者磁力共振咧，我哋呢個技術進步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就再揾一啲病人，原來有某啲病人咧，佢即使係過咗8個鐘頭之後都好咧，佢都仲係有啲比較多嘅腦嘅組織，佢只係缺血啫，唔係壞死。缺血唔代表壞死嘅，即係你冇錢窮唔代表破產嘅，即係佢一日未破產咧，你日都救得翻佢嘅。係，我一日都會發達嘅。冇錯啦，咁就係話，如果你將佢開翻個水喉射翻住佢咧，咁咧就可以救得翻佢啦。你都可以救翻佢，就算佢嗰一下缺血，即係話係啦，即係缺血，佢唔係代表壞死啊嘛。因為如果缺血去到某一個階段嘅時間咧，佢先至會壞死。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可以將呢一啲病人，我哋去同佢做一啲磁力共振或者電腦掃描，我哋可以揾到佢啲足夠多嘅腦嘅組織係仲係有得救嘅。咁嘅話咧，咁咧就可以呢一啲針對呢啲病人可以救得翻之餘，佢嗰個出血性嗰個風險咧亦都唔係咁大。咁所以其實真係 risk and benefit 啦，即係話佢嗰個利多於弊嘅。咁變咗我哋就可以會做到呢個手術幫得到佢啦。但係又講翻轉頭，點樣都係越快做係越好嘅。冇錯，因為咧其實我哋知道咧，其實每分鐘咧，如果你譬如個腦嘅血管係塞咗嘅話咧，差唔多大約有190到200萬個腦細胞咧係會壞死嘅。每分鐘係啊，咁你所以數一數，你乘一乘咧就知道。所以其實我哋點解話爭分奪秒啦？所以我哋有時覺得咧做呢啲手術咧，其實真係自己都好似消防員咁樣嘅，即係一收到 call 咧，基本上咧我成日個鐘就開始個 stopwatch 咧就開始撳噶啦。即係你希望如果越快嘅話咧，你拯救到嗰個病人嗰個功能啊，或拯救到佢嘅機會咧就會越高。係咁，當然啦，就係如果有呢啲情況之下，我哋好希望就係醫生亦都係幫手盡快拯救。但係另一方面，有陣時我哋作為家人咧，有陣時都係唔知點處理嘅。有些陣先，即係如果面對屋企人咧，就係有呢個中風嘅可能性或者狀態嘅時候咧，點樣處理下？轉頭翻嚟繼續。頭先呢，我哋提到呢個黃金時間嘅時候咧，其實我心裏邊咧好想問醫生，因為你講咗2個方法，就係譬如打溶血針啦，同埋一個導管式啊嘛，咁我就會諗啦。咁啊，你當然唔會問病人，喂，你用咩方法啦？咁因為佢當時我冇意識，咁你哋醫生點樣決定佢用邊一個方法係叫做比較合適咧？嗱，其實咧就一般嚟講，當然如果個病人譬如即係4個半鐘頭之前嚟到醫院或者揾到醫護嘅話咧，通常我哋都會，如果佢嗰個情況適合嘅話，即係話我哋譬如照個掃描，佢冇腦裏邊冇出血啦，唔係出血性嘅中風啦，而亦都冇一個好大範圍嘅壞死嘅，咁但係嗰個症狀上都係一個好中風，即係影響個範圍好大嘅話咧，咁通常咧都會即係第一線咧就係考慮用嗰個溶血針去處理先嘅。咁但係溶血針咧都唔係話有啲地方每一個症都可以有效嘅，尤其是咧就係當一啲大嘅血管如果閉塞嘅話，因為尤其是我哋講緊譬如話頸嘅血管啊，或者上到去個頸裏邊嗰啲中腦動脈啊第一節啊，或者係前腦動脈嘅第一節啊，呢啲地方咧，我哋嗰啲講緊叫做稍微大啲嗰個血管 size 嘅閉塞咧，咁呢啲溶血針咧就個效果唔係太理想嘅。所以如果有呢啲咁嘅情況嘅話，我哋照埋通常咧就會照埋嗰個叫血管造影啦。如果見到呢啲大血管閉塞嘅話咧，咁都會盡快咧係考慮做埋個導管嘅手術嘅。咁當然，如果譬如我病人係已經多過4個半鐘頭先至嚟到醫院嘅話咧，咁溶血針頭先我哋講咧就唔適合再用啦。因為如果你再打落去嘅時候咧，就你令到佢出血嘅機會反而仲高過幫到佢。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就會到時就會直接考慮用導管嘅手術去幫佢啦。
係，但係呢啲咧對日後嘅呢一個叫做康復咧，有冇任何影響㗎？其實最緊要咧就係睇下可唔可以咧就及時將嗰個腦嘅血液供應咧就重新恢復翻嚇。咁當然你話如果佢個本身嚟到嘅時候已經有部分嘅地方係已經真係壞死咗啦，咁嘅時間呢，就嗰個地方嘅嗰個負責嘅功能呢，就未必可以完全係可以恢復到嘅。但係我哋頭先講啦，即係話佢缺血咗而未曾完全死亡嘅腦細胞呢，咁如果你通翻啲血管呢，基本上係可以救得翻嘅。係頭先咧，我覺得喺廣告時間咧，我就問阿醫生啦，因為佢話每分鐘咧，其實個腦袋咧，即係如果你缺血嘅話咧，即係你塞咗嘅話咧，其實係會呢一個腦嘅細胞係200萬啊嘛，死咗。跟住我當時心諗，哇，係咪好多？咁我話咁，但係個腦袋其實係好多細胞噶嘛，都係咪？係咪有幾多㗎？其實過億啦，好似好多億個億嘅細胞啦。雖然好多個億，但係如果你照翻好似啱啱梁醫生所講，你使錢嘅話咧，你下下使100幾200萬咧，其實都好快使晒嘅啫。同埋另外一樣關鍵嘅咧，就係睇下你即係個缺血嘅範圍受影響嘅範圍咧，係唔係一啲即係功能性嘅地方啦？即係話如果你係譬如係啱啱中正個廣野區嘅，因為廣野區我哋嗰個係講緊即係左邊嘅前邊嘅額葉啊，同埋個顳葉嘅位置啦。咁所以就算你唔係話死好多細胞咧，都可以影響到㗎。係，不過最慘就係你唔知佢開邊一個位。冇錯，係啊，呢個我覺得呢個反而係最驚，所以我哋點解成日都係講預防係緊要咧？咁好啦，另外一方面就係，因為我自己咧即係有位親戚啦，咁佢都係面對佢嘅先生啦，當時就係應該出現一個中風嘅狀態啦。咁其實嗰刻咧真係好彷徨，即係佢望住先生想可以做啲咩咧？咁佢就即係做呢啲方法，咁啊就唔係好啱嘅方法，因為都係俾呢個醫護後尾救護員即刻鬧噶啦咁樣。咁但我想如果真係面對住家人佢有中風嘅狀態，咁可以點做咧？做屋企人嗱，其實我哋香港咧真係作為香港市民咧係真係好有福氣嘅，因為我哋地方細，咁所以基本上救護車咧係有一個好短時間之內咧都可以嚟到即係事發嘅地方。咁所以其實如果發現呢啲情況咧，當然你即係可以，即係如果可以咁，你真係打電話叫救護車啦，或者揾你相熟嘅醫生啦，咁就第一時間去送佢去醫院嗰度。咁如果你話喺等醫護嘅過程之中，或者係等緊即係交通工具嘅過程之中咧，第一時間當然咧，你就係要即係幫佢遠離一個危險嘅地方啦。如果可以嘅話，甚至乎可能將佢即係瞓平啦。OK， 瞓平。譬如如果有打開即係打領胎嗰啲，同佢鬆開領胎啦，同埋確保咧，如果佢個情況，因為或者個神志係再陷入一個昏迷嘅狀態，或者係差咗嘅時候咧，就係小心佢有嘔吐嘅情況啦，所以盡量打側。所以基本上同一般嘅即係急救嘅步驟差唔多。咁跟住咧就即係等醫護嚟去接手幫手咯。係，因為我哋即係可能係坊間有好多唔同嘅一個叫做所謂嘅方法啦。咁但可能都真係咧，每個病人有唔同嘅情況，可能都會對病人有危險。咁所以咧，好似啱啱即係醫生所講，盡量都係打側個人，唔好搞任何嘢啦，係啦。即係如果大家唔係醫護嘅情況之下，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啱啱所講啦，其實呢個腦中風都係影響住我哋嘅日後嗰個情況。如果假如我哋今日講到爭取呢個時間，如果爭分段秒之下，其實係咪有機會可能就係會恢復到好多 percent？ 我唔敢講100%，係會唔會越快搞掂就嗰個復康之路就越好咧？冇錯，嗱，因為咧其實大體上嚟講咧，你話如果你話出現一啲缺性嘅中風咧，最得人驚可以去到個致命率咧，一個月嘅致命率咧，可能講緊真係10%到20%。甚至乎有30%到4-5成嘅人咧，係會出現一個即係 end up 係一個嚴重嘅殘障。咁嗱，如果有啲數字講咧，就係如果我哋係及時可以搶救到啲腦嘅細胞，咁出現嗰啲即係譬如你講緊係1個月或者3個月，佢嗰個功能恢復得比較好嘅情況咧，我哋講緊就係話佢可以自己恢復自己嘅自理能力，唔需要人照顧嘅。咁咧去到4成到5成嘅。相對於如果未曾有呢啲咁嘅技術之前咧，我哋講緊能夠可以自己恢復自己自理能力嘅咧，可能講緊都係10零個%。咁即係話其實咧，你睇到呢就10零個%咧嘅人可以恢復到自理能力，都已經去增加到差唔多去到4-5成，即係有3倍嘅人咧係可以恢復，即使係中風都好咧，可以恢復翻出事前嘅生活啊，甚至乎工作嘅。係，但係咧仲有呢個問題咧，反而我想問下嗱，講真，如果真係面對住屋企人有呢個中風嘅情況啦，咁其實都真係即刻打救護，即係打電話去即係急症啦，咁啊，即係119啦咁。咁但係有乜可能係
有咩情況之下你會見到原來延遲咗，原來咁過咗3個鐘啊、4個半鐘啊、8個鐘甚至24個鐘咧？即係我覺得好少係可能係呢個情況嘅喎。有㗎。嗱，你講緊呢樣嘢嗱，你提出嚟好好。通常呢個情況咧就係瞓醒之後。嗱，如果譬如話我哋瞓醒咗，阿公阿婆瞓醒咗之後，點解平時應該7點鐘起身飲早茶嘅喎？點解今日9點鐘都未曾起身啊？發到佢原來開門發入見佢見到佢，原來唔好醒喎，或者講嘢喺度捋下捋下，或者甚至乎咧，我都有啲 case 試過咧，就係即係跌咗落地下。嗱，咁個問題就嚟啦，就係話到底佢係幾時開始出事嘅咧？到底係譬如啱啱佢7點鐘起身嗰下已經突然間中風啦，還是琴晚瞓咗落床嘅時候已經出咗事咧？譬如12點鐘或者凌晨1點鐘。嗱，咁樣咧，其實就直接影響到我哋嗰個即係嗰個治療嘅決定嘅。頭先我哋講緊過咗4個半鐘頭就唔打得溶血針，過咗8個鐘頭，就算即使做導管，我哋都要好小心咁揀擇。如果揀錯咗唔啱嘅話，就有出血啦。嗱，咁而家咧就係正就針對呢啲個案咧，就係我哋可以咧同呢啲病人咧做一個掃描，做咗電腦掃描或者去核磁共振嘅掃描，去揾出到底佢嗰個真正血壞死嘅時間。其實唔係時間嘅，可以即係話佢嗰個血壞死咗嗰個組織嗰個體積啊，即係有幾多幾多組織係壞死咗，同埋咧仲有冇一個足夠嘅組織可以拯救嘅？頭先我哋就係講翻，即係缺血同埋壞死兩樣嘢。如果佢壞死咗嘅，事實上我哋真係咩都做唔到嘅。但係如果佢缺血而未壞死嘅話，佢個細胞又夠多嘅話咧，咁我哋變咗一個直播率就高啦。即係話我哋如果入去，即使係遲咗都好，但係佢仲係有好多細胞或者好多腦嘅組織係缺血啫。如果我哋打翻開啲血管咧，佢係好大機會咧係可以恢復翻功能嘅。咁所以就係咧，正就因為咁樣咧，所以我哋就講緊即係個24小時嗰個 window 就咁樣嚟咯。係咁，所以咧都真係啊。不過又翻返去最開頭就係最緊要係一個預防嘅一個狀態啦。咁樣，因為你唔知幾時有呢個中風嘅可能性啊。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唔該晒梁醫生，下次我哋會再傾過。拜拜，多謝。